大家好啊！又嚟到我哋第二集嘅分享啦。今日我哋係主持人啦，我係香港理工大學專業及持續教育學院學生事務處總監劉銳博士啦。咁身邊咧就嚟咗新一位啦，就係慈濟環保遠行館阿 Rocky。咁 Rocky 係嚟自我哋嘅市場經理啦。咁一集咧佢好有時尚嘅觸覺，市場嘅觸覺都會講大家乜嘢叫做時尚啊，乜嘢叫做素食啦。咁另外身旁咧就係我哋嘅啡療 ESG 嘅創辦人啦 Alex 同埋 Yuki， 大家好嘅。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第二集咧，我哋係承接住我哋頭先講嘅第一集啦，乜嘢叫 ESG 啦，有啲趨勢啦，點樣去由校園走入一個職場上面啦。咁我哋第二集開始就會落地啲，就講我哋開始講醫同埋食嗰樣嘢啦。咁第二集最主要係講啲乜嘢咧？我哋係由餐桌到衣櫃嘅抉擇。究竟素食、快時尚、人造肉嘅小改變係咪可以帶嚟一個好大嘅影響呢？咁我哋身邊嗰個嘅啡療嘅 ESG 嘅主持人啦，咁我就想問下你哋，就其實對於而家嗰個叫做素食或者嗰個叫做食物上面有啲乜嘢嘅同 ESG 有啲咩關係啦？我想問係。好，咁其實而家啲人除咗講話係食得健康之後，佢仲要係食得環保嘅。特別係而家近年嚟啦，我哋係出去飲食嗰陣啦，你見到好多唔同嘅素食餐廳，咁甚至係咧以前啲人認為咧食素咧係就咁去食菜啊嗰啲食，但係而家係多咗好多新嘅 fusion 菜，例如一啲人造肉啦。或者係人造漢堡嗰啲都好吸引嘅，咁不如我簡單咁介紹下，而家主要嘅所謂嘅食得健康或者係食得環保呢，係有分兩種嘅，一種就係食物性素食啦，第二種就係肉食素食啦。咁食物性呢，植物性食物啦，佢哋嘅碳排放係比肉食嘅碳排放咧係高出咗10至15%，咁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咧，就咁食植物啊、菜啊嗰啲會好悶，所以咧就係會想試下食下啲肉。但係咧其實肉咧都有分好多種唔同嘅肉，咁佢哋嘅碳排放都唔同嘅。咁喺咁多種肉入邊啦，魚肉嘅碳排放咧係最低，牛肉嘅碳排放咧係最高嘅。咁因為牛咧係一啲反芻動物嚟㗎啦，當佢哋進食完之後啊，咁其實佢哋個胃咧就係會釋出一種咧greenhouse gases 咧就係叫 methane，就係甲烷啦。咁佢哋個吸熱能力咧，甚至係比起二氧化碳咧係再要高出咗咧成20幾倍嘅。咁所以就話咧，點解咧好多人都會認為咧，其實唔好食咁多牛啊同埋羊，要多啲食一啲白肉啊同埋係魚肉嗰啲嘅。原來係咁。我其實咧就係呢兩日喺餐廳先食完就好多紅肉，又食牛肉，又食羊肉，跟住又食豬肉咁樣嘅。即係原來你話俾我知啲長知識咧，原來係食魚肉咧，原來係好啲嘅。咁我都會改變下自己一個嘅餐單咁樣啦。好，咁我就想問下啦，你對於嗰個頭先我哋嘢食方面啦，咁你會唔會留意下嗰個餐單啦？咁會唔會知道究竟嗰個碳排放會唔會留意嗰樣嘢咧？其實都會嘅，譬如話我哋如果想減少碳排放或者食得環保一啲咧，我哋有好多選擇嘅。譬如第一，我哋可以試下揀多啲草食啦。咩叫草食咧？就譬如有啲農作物啦、農產品啦咁樣。你望落去個樣咧，就同平時嗰啲有啲少少唔一樣嘅。可能蘿蔔有2隻腳啊，可能嗰啲個顏色唔係咁鮮豔啊，或者有少少破損啊，或者粒粒地啊咁樣。但其實咧，佢個質量咧同其他農作物其實都係一樣嘅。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咧，去到街市啊，去到超市咧，見到佢哋唔使驚嘅，都可以照買翻嚟嘅。因為如果我哋唔買翻嚟咧，好多時呢啲草食咧，咁佢就會去咗堆填區嗰度噶啦。香港咧每一日嘅廢物啦，咁翻嚟之後咧，大概其實係有40%度咧，都係呢啲廚餘嚟嘅。所以如果我哋喺呢部分可以源頭減到廢咧，咁我就可以減少咗堆填區嘅負擔啦，亦都可以減少碳排放嘅。OK。其實我都係聽過咧，其實最近咧喺上一年有一個叫做一啲回收嘅廚餘都係講咧，一啲叫做醜食咧，其實一啲頭先佢講話蘿蔔2隻腳啦，或者係生得即係可能係比較核突啲啦，可能係運送途中喺個物流上面處理得唔好，令到可能係有少少破損個外表咧，其實都嗰個品質都幾好嘅。咁我覺得係其實可以減少到一啲廚餘嘅成分啦。咁其實而家我哋好多時我哋做一啲嘅廚餘啦，其實都會係我哋好多時有啲嘅NGO 啦，都回收一啲嘅食物啦，然之後再做一啲新嘅餐單，其實都會係幾好嘅。
咁我又想問下啦，阿 Alex，你有冇啲乜嘢嘅諗法咧？對於嗰個嘅素食啊，或者嗰個廚方面有冇咩特別嘅睇法咧？如果係？其實啱啱 Joseph 同埋 Rocky 都講得好啱啦。咁其實依家喺一啲嘅連鎖店啊，又或者係一啲嘅商戶入面咧，其實都可以買到一啲差唔多到期嘅食品。咁其實佢哋唔係唔食得嘅喎，尤其是一啲罐頭咧，其實佢哋就算過咗 best before 都可以食到。咁反而我哋喺源頭嗰度減廢咧，咁就嗰個效能就更加高啦。因為其實如果你食一件嘅食品啦，佢除咗係嗰一個食品原本嘅碳排放之外，其實佢運送過程啊，由喺好遠處運到嚟香港，其實嗰個碳排放都唔少㗎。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喺呢一個方面去減到廢啊，或者係減到嗰個碳嘅話咧，咁對個環境嘅幫助都好大嘅。其實我都係好同意就係一樣嘢啦。好多時我哋喺嗰個食品啦，其實係佢嗰個最佳嘅期限，其實可以係照食得嘅。因為其實佢係最佳啫，唔等於唔食得咁樣咯，會係。所以其實都會係一個好嗰個嘅指標啦，讓我哋去再細思或者反思究竟一啲嘅食物點樣去做一啲嘅處理啦。咁好多時我哋根據我嘅經驗啦，好多時啲餐廳或者運送物流公司處理一啲食品嗰陣時啦，佢哋冇好好控制一啲嘅溫度同埋濕度嗰陣時咧，其實啲食物就會係變壞，根本救唔翻。譬如一啲奶類嘅食品啦，或者鮮活嘅產品啦，其實可能冇適當嘅恆溫或者處理咧，其實都會容易變壞啊。咁就容易一啲叫做食物就會真係救唔翻就咁樣啦，會係。咁我哋食啦，其實我哋喺着衫方面啦，其實都會係一個好重要啦，因為其實衣服。我哋其實都好着重一個時尚嗰個嘅觸覺咁樣啦，會係，所以其實好多時啲人都會係話我哋着我啲衫咧，其實可能3個月就會去抌可去堆填區啊，或者係甚至乎好新淨咧，就會去送去第三世界國家，所以第三世界國家其實都唔使點樣買衫就咁樣啦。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兩位主持啦，咁我又想問喺而家喺個食方面，頭先係講到一啲現行嘅數據方面啦，咁衣服你又覺得同食物究竟嗰個嘅相差度或者相似度喺一個嘅廢物方面有啲乜嘢嘅睇法嚟㗎？係冇錯啊，其實啱啱 Joseph 講得好啱啦。而家個 fast fashion 啦，都喺環保上面其實係被好多人詬病嘅。特別係我哋平時咧去行商場嗰陣啦，我哋見到好多連鎖嘅衫啊，咁嗰啲各大型品牌，咁其實佢哋係為咗係滿足消費者嘅要求啦。咁所以係春夏秋冬基本上啲衫咧係每隔3個月就係換一次啦。但好多時候其實咧咁樣，因為咧首先啲衫啦，通常都唔係本地生產嘅。世界嗰個 supply chain 咧就係佈置到全世界都係啦。咁其實咧佢哋由你當喺柬埔寨上邊去製作完一啲衫，去再喺染料啊同埋製作嘅過程，其實啲工廠都會咧係用咗好多機器、好多電。咁呢啲個碳排放都好多啦。甚至係佢哋運到嚟香港之後啦，咁其實咧成個碳排放啊，尤其是用飛機運過嚟咧，都係多好多嘅。甚至係啲人咧，可能係着完2-3個月之後就唔要啦，就抌去垃圾堆填區。如果你係冇好好咁樣去回收去剩啊，咁你都係抌去垃圾堆填區，或者係走去焚化，咁其實咧對於環境成個影響都好大嘅。咁所以其實我而家係幾欣賞啦，就係好多唔同嘅機構就係衍生咗出嚟啦，就係去推行呢個 circular economy，就係推廣啲人咧一啲唔要嘅衫啦，咁其實佢哋可以去捐俾一啲環保機構啊，或者係其實喺我屋企附近啊，都會擺咗一啲唔同嘅箱啦，就係去收集一啲衫啊嗰啲成，或者其實咧係 personally 啦，我自己都會有喺一啲二手平台嗰度，就係會睇下有冇一啲適合我着嘅衫啊嗰啲成。咁當然啦，成個品質啊或者係衞生方面咧，我都會好留意得好清楚嘅。你講頭先講一個好好嘅概念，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將二手衫能夠做一啲嘅平台咁樣啦。咁頭先你提到就係話我哋學校其實都搞咗個適衣館啦。咁我哋讓同學可以係做一啲叫做衫嗰個叫做借衫嗰個服務嘅。咁我哋一次過可以讓同學可以借5件衫啦，咁借大概2至3個星期，跟住再還翻啲衫嘅。咁當然我哋都會係睇清楚究竟佢係咪真係有洗乾淨啊，有冇破損，然之後先至再借俾第二個人嘅衫。其實我哋借二手衫或者係二手衫，我哋係延續嗰個衫個壽命啦，揾得
啱嗰個主人係非常之重要，就係咁樣咯，會係。咁啊，頭先阿 Rocky 啦，你頭先喺嚟呢個訪問之前都有睇我哋嗰個釋醫館啦。咁你覺得我哋嘅釋醫館嘅感覺係點樣咧？如果係話，好好啊個感覺，因為其實嗱，我去到啦，咁見到有幾個衣架排喺度啦，咁啊根據深淺顏色啊唔同，好似 Pantone 咁樣分嘅喎。咁望落去啲衫亦都好新淨啦，甚至有啲牌係未搣嘅。咁啊個 quality 好好啦，同埋嗰個風格咧都比較接近大學生嘅，又年輕啲啦，又顏色鮮豔啲啦咁樣。其實咧呢啲都係一個好值得推廣嘅 idea 嚟嘅。都多謝你欣賞我哋嘅釋醫館啦，啲同事啦，啲學生嘅努力啦，去營運一個釋醫館啦，做得咁整齊啦。咁我想問喺你慈濟嗰個市場推廣上面啦，你覺得釋醫館喺慈濟方面點樣能夠可以推廣俾大眾？有啲咩學生嘅活動可以做咧？如果係話嗱，其實如果係釋醫館咧，係做開一啲收翻啲衫翻嚟，或者借出去啊，或者係我哋遲啲或者有機會可以做到義賣嘅話咧，其實慈濟環保遠行館咧亦都可以配合到做一啲呢啲活動嘅喎。例如我哋可以搞啲 fashion show 啦，或者做啲 styling 嘅一啲活動啦。咁呢啲我相信都會好受學生嘅歡迎嘅。的而且確係嘅，即係我哋學生咧，其實係個個都好有時尚嘅觸覺。即係其實我喺上次喺電梯啊，喺樓梯上面咧，個個都中意咧喺每個角落咧都有唔同嘅 pose 去擺嘅。特別可能喺日落日出嗰陣時咧，就中意去影相就咁樣啦，會係打卡啊啲位啦咁樣啦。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啡寮 ESG 嘅主持人啦。咁頭先阿 Rocky 都講咗，就係話我哋有一個釋醫館啦，搞一啲 fashion show 啦。咁我亦知道你哋好想喺呢個 ESG 嘅分 day 嚟緊啦，都會搞一啲嘅活動啦。咁會唔會你哋會有啲嘅諗法，點樣去能夠推廣一個嘅二手衫嗰個嘅活動咧？如果係話，因為其實咧啱啱都講過啦，一啲衫嘅，尤其是係 fast fashion 啦，就好似 Yuki 所講，每個 season 咧都會換嘅。咁點解佢可以做到咁大批量同埋咁平咧？就係因為佢喺一啲比較低成本嘅地方啦。咁而佢運送過嚟嘅碳排放，其實一條嘅牛仔褲係可以等於你食咗60個漢堡包嘅碳排放。咁所以你就可想而知咧，如果我哋即係喺買衫之前諗清楚之餘啦，亦都可以執行喺釋醫館啊，或者依家可能即係亞洲嘅地區咧，都會有唔同嘅商店啦。佢咧其實就係賣一啲二手衫，甚至一啲 KOL 嘅服裝。咁所以你就會發現啦，其實喺呢一啲嘅渠道入面都可以揾到一啲好靚嘅衫，就好似 Rocky 所講 condition 都好好嘅。咁所以我哋即係如果我同 Yuki 啦嚟緊喺分 day 入面，即係會唔會係可以 promote 到呢一樣嘢咧？或者向學生嚟講，即係透過一啲二手衫啊，或者係一啲嘅即係 from 一啲二手衫嘅資源咧，可以做到一啲 workshop，或者係一啲即係可以幫到佢啊，例如係有一啲咖啡渣咁樣啦，咁就可以擺到入一啲由二手衫嘅布料，咁跟住之後可以做到係吸味嘅效果等等。咁其實係可以賦予一個新嘅生命俾呢啲二手衫嘅。你覺得好好啊！其實而家咧，我哋最近咧喺西洋中心咧就搞咗個潮牛再做 show 嘅。潮牛即係話用牛仔衫、牛仔褲咧，然之後再做一啲唔同嘅 pattern 咧，係一啲香港嘅文化，其實幾好嘅。其實頭先你講嗰個咖啡渣其實都幾好啊，即係因應你嗰個主題其實都幾好。不過所以我又冇諗過你頭先講話原來一條牛仔褲原來要係等於一個60個漢堡包嗰個嘅消耗量，即係話如果一個人係能夠由朝早、晏晝、夜晚食3個漢堡包，即係話要20日先至能夠可以即係能夠可以消化得到，即係其實都幾厲害一個牛仔褲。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要諗清楚去買衫嗰樣嘢啦，做一啲新型配對啦，點樣能夠可以減少一個嘅碳排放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可能減少碳排放咧，其實我哋有好多選擇嘅喎。咁通常個想法咧就係減廢在源頭啦。譬如話我呢件身上呢件衫咁啦，直都係用啲回收嘅膠樽所做出嚟嘅。咁呢個都係一個方向。而家其實咧有唔同嘅機構啦，譬如大型嘅連鎖嗰啲衣服店啦，佢哋都有一啲系列推出嚟咧，就係其中一啲物料係用啲再生物料做嘅，譬如膠樽啊，譬如咖啡渣呢啲。如果大家見到咧，都可以幫襯下嘅，有機會。又或者其他嘅選擇，譬如好似頭先阿 Yuki 講話，我哋可以幫襯下啲二手衫店啦，網上平台又得，門市又得，嘅質量其實都好好嘅。同埋有個優點咧，就係佢比出邊第一手嘅衫係平少少嘅。如果你係中意 vintage 嘅 style 咧，可能會好適你添。因為佢哋裏邊啲衫咧，通常都係有啲年代感啦嚇，咁就個 cutting 啊，同埋嗰個設計可能都唔係而家呢個年代嘅。咁如果你係中意呢啲偏向復古嘅風格咧，可能你可以去尋寶添嘅。
咁第三啦，譬如話啱啱都講咗啦，阿 Alice 講話我哋可以 upcycling 啦，upcycling 譬如話我成日都去市集嘅，咁見到一啲袋咧係啲姐姐車嘅，佢係用啲爛咗嘅牛仔褲剪開佢。佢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嘅喎，筆袋啦、圍裙啦、袋啊咁。但係佢uplifting 得嚟咧，佢唔係冇晒自己 style 嘅喎，佢可以 keep 翻牛仔褲嗰個特色，譬如有個後面嘅腰牌啊、嗰啲紐扣啊，你見到佢係一條牛仔褲嚟嘅，但係佢就會自己 create 咗個新嘅風格出嚟咯。咁係一個好靚嘅，直頭可以講係藝術品嚟嘅添。呢啲咧其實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嘅。冇錯啊，其實可能大家會覺得咧，環保呢樣嘢可能離自己好遠，但係其實咧，原來我哋無論喺飲食啊，定係喺衣着服裝選擇入邊咧，其實呢一樣嘢 ESG 或者 sustainability 咧，係對於我哋息息相關。咁今日好高興啦，咁同大家一齊去拆解咗咧，無論由飲食至到去衣着入邊咧，對於環境係有啲咩影響，或者係俾咗一啲建議，我哋無論係點樣係食得環保啲，或者係着得環保啲。咁我哋到下一集咧，就會繼續拆解同衣食住行有關嘅可持續發展嘅。咁今日個時間就係差唔多，咁多謝大家。好，好，拜拜。